唔得 scan 唔到喎，係啊，佢嗰個都係唔得，唔知或者係 update 都唔定。我哋轉咗啊！上一次嗰個機啊壞咗啊！我而家都係。係啦，咩佢哋係咯，我而家都係澳啲轉咗過嚟啊！轉咗新就整咗買咗整咗第二個吉祥。我又好中意佢袋仔喎，好 Q 啊！係啊，好得意啊！你知唔知 Zara 咧都有即係賣嗰隻 Beaver 嗰隻，係咪 Beaver？即係嗰隻好興嘅咧。Hamster 喺香港啊定邊度好興嗰隻叫乜鬼名？我就見到個係個袋仔嚟嘅。OK，係啦。Jonathan, send me proof of your days to eten. Of wil je snoep? Vraag maar zelf. Donovan, ga even met Sammy even spelen of zo. Ga je alleen maar met de... Vraag maar zelf, Sammy. Of vraag maar of hij niet wil doen. Wil je nog eentje toch? Vraag maar. 我仲有兩個學生嘅同學。有一個 friend 跟住佢個仔，其實佢哋一家都去嘅，但係佢個女病咗，所以佢個女同埋佢個老公就冇去。跟住佢爹哋媽咪都有去，本身佢哋6個一齊去嘅，跟住琴日就4個啦，跟住另外嗰個就係一家人夫婦同埋2個女。都好學生啊！我哋 trade out 咗啦。你全部都係買咗啲？佢哋冇。就係你。我哋上一次就去嗰個 Orchidea Hoover。哦，係啊，好正啊嗰個。係啊，嗰個好靚，都係揸個幾鐘啊嗰個。係啊，嗰個唔跟咗飛啊。嗰個我哋去其實近啲嘅，喺我哋上邊嘅，但係我未。我有一次買個飛就後尾都冇去到。邊個？做數唔以前咧好多呢啲嘢個先買完嗰啲嘢咧冇去到。你唔係嗰日買，我通常如果我去。一齊去啦唔係，如果你買咗隻阿本丁嗰啲咧，更加會係想去。即係今年淨係去嗰度咯，係咯。跟住第一年就去第二個。我啲 friend 買飛去咧，佢哋都係想或者玩到盡啦，係咪？仲想玩 half life 啦，即係佢6.3，佢哋都係6.7。係啦，但係我哋其實想走就可以走啊，因為下一次又可以。不過琴日都玩咗好耐啊！我哋11點幾啊，11點半到啦，至到6點。起咗乜級喎？我哋啊，4佢哋係啊，好熱咯。咁都熱到咁啱啊！好開心啊！我都話我話好彩咯。